今次同大家分享翻鋁窗入水問題。咁鋁窗入水咧分三大位置嘅，第一個位置咧就係個膠邊。咁膠邊如果撳落去咧係冇咗彈性啦，好硬啦，又或者曬得耐嘅時間咧，佢啲轉角位會縮短咧，咁都好大機會會漏水嘅。咁第二個位置咧就係玻璃膠。咁玻璃與鋁窗之間呢個玻璃膠咧曬得多嘅話，同樣咧如果爆口咧裂咗嘅話咧，咁都好大機會會漏水嘅。咁第三個位置咧就係呢個牆身啦。咁牆身嘅意思咧就係嗰呢個牆身咧與呢個窗之間呢個接駁位啦。咁如果呢個位置咧做得唔好嘅話咧，咁都好大機會漏水嘅。咁我哋今次見到咧佢呢個位置泥水收位咧做得唔貼之餘咧，甚至乎係見到有條罅喺度嘅。咁其實遇到呢個情況咧都唔使太擔心，我哋可以幫客人咧做翻打翻個防水膠咧，咁都可以解決到個漏水問題嘅。咁今次分享到呢度，多謝大家。